其實咧就唔係頭文字啲卡通片迷嚟嘅，去到電影版啦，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周杰倫嘅，更加瘋狂啦，即係更加中意啦。一路都想買好耐嘅，咁但係跟住機緣巧合，咁我有個朋友咧，咁其實佢有好耐嘅，係啦，佢有部我成日都叫佢去揸出嚟望下、摸下咁嗰啲咁樣嘅，咁後尾終於有一次咧，咁佢就願意賣俾我，佢見到即係煩咗佢咁耐啦，係啦，咁啊終於願意賣俾我咯。第一刻我自己本身就中意套戲先嘅，咁但係只不過揸咗上去咧就着咗迷啦，係啦，咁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車啦，我細個嗰陣時候，我爸爸就即係已經好灌輸好多汽車嘅知識啊嗰啲俾我哋。喺我擁有第一部 AE86之前咧，咁嗰啲車其實都已經開始電子化，即係好多唔同嘅嘢。咁但係老爺車係啦，即係所有嘢都嚟得好直接，同埋好機械化，即係你要揸嗰部車，你嘅嗰下個感覺你先會感覺到咯。我諗係最緊要揭燈啦，法例嘅關係啦，咁而家啲車就唔可以有呢個揭燈啦，揭起上嚟嗰下真係哇，真係喳一聲係啦咁咯。你另外講話即係中意佢啲咩？其中一樣可能就係尾轆車啦。FT86 都有啲電子嘢，你有 traction control 都唔即係可以控制到你唔俾你甩。AE86 好狠甩，如果你想做 drift 啊做甩尾嘅時候，真係好容易可以做到咯。其實由喺 Toyota 喺官方佢 announce 咗話重啟呢個尾轆車嘅方案嗰陣時咧，我就已經急不及待，成日喺度check 住佢啲最 update 嘅 status 啊咁嗰啲。咁當然啦，同好多唔同嘅車一樣啦，佢會不定期咁喺度滲少少資訊出嚟，滲少少資訊出嚟。咁一 confirm 咗一出嗰陣時，喺日本出嗰陣時咧，我就已經急不及待啦。咁就已經喺日本嗰度即係訂咗個水貨翻嚟，即刻運過嚟咁樣咯。如果我冇估錯，其實我依部係應該仲快過行貨嘅，理論上應該係全香港第一部嘅。因為咧，佢係第一部，當其時都唔識點打稅嘅，30尾40咁樣啦。喺官方嘅其實係以我所知係應該高過呢個價錢嘅，係啦。感覺上其實兩架車都好似，始終都係尾轆車，同埋而家嘅 FT86 佢都唔算好多電子嘢，即係都好直接。traction control 我覺得係最大嘅 barrier 咯。如果你識咗嘅，你要做 drift 嘅一樣好狠甩。都係重心低啦，兩架車重心都好低啦。即係雖然 FT86 Toyota 就同 Subaru 一齊研發呢部車啦，咁即係好多人都會話呢架車本身其實就係一個 Subaru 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俾到我嗰種感覺，其實都真係都好 AE86 嘅。唔知點解多咗好多人喺日本入翻 AE86 翻嚟，係啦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，係啦，又唔係套戲又翻拍喎，係啦。咁但係多咗好多。至於駕駛方面咧，其實對於新手咧，我覺得真係要小心嘅，即係尤其是棍波車啦，係啦，咁一路講埋佢，即係佢冇 traction control，有冇啲安全嘅設備咧？如果佢新手佢唔識甩尾嘅時候，佢唔識救咧，其實係有一個危險喺度嘅。棍波車最難就係斜路起步啦。其實好多時即係 even 我揸咗咁耐，其實有時如果尤其是落雨天濕濕地嘅時候咧，斜路開波咧有好大機會會打滑啊咁嗰啲咁樣嘅。咁其實係幾危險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尤其新手又唔知發生咩事喎，咁樣一驚咧，其實都幾危險嘅。其實佢出嗰陣時咧，咁佢就連埋一條道路嘅，即係甩尾彎啊咁嗰啲咁樣咯。咁呢個即係其中一個我幾中意嘅，係啦咁樣咯。咁其實新舊我都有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。如果講新個 model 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就參照翻當年啊 FT86 咧，其實都落過澳門嘅，係啦。咁參照翻佢原裝係啦，當其時落澳門個拉花嗰個，咁呢個就珍藏就真係極之珍藏啦。當其時亦都揾到當其時嘅車手啊，係啦，Tony Fong嘅簽名啊咁嗰啲咁樣咯，係啦。呢個夠舊啊，係啦，呢個應該好多年㗎啦，呢個都10幾年前，你見到個盒都黃黃地，係啦，咁佢入邊你見到啦，有晒電影卡通版嗰個啲人物角色咧，其實又企晒喺後邊咁樣嘅，係啦，呢個就勝在夠舊咯，係啦，呢度咧就係細車系列啦，係啦，咁比較多啲啊，咁好多唔同類型嘅細嘅車仔啊，鎖匙扣啊，係啦，咁咧全部都手扣晒翻嚟嘅，係啦。自己最中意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遊戲機，係啦。
呢個係應該係 PlayStation 啊，頭文字 D 係啦，咁啊都係啊，好特別，有晒卡通版所有嘅角色啊嗰啲喺度嘅。呢個係我其中一個自己最中意嘅。冇啦嚇，有啊，不過真車好啲啦，全部玩遊戲機啊，咁咯。買咗見到就講 AE86嗰啲就買咗翻嚟咯。係啊，日本仔開篷啲有啊。咁呢個啊就係我其中一個最 favourite 嘅啦。咁就係一個頭文字 D 電影版嘅 DVD 特別套裝，咁係一個 puzzle 嚟嘅。咁啊喺開入邊咧，咁啊又有 DVD 喺度啦。咁啊亦都有 puzzle 喺度啦。最特別係咩啊？就係好彩啊！揾到啊拓海同埋佢老豆係啦，一齊嚟簽名，好難得呢個。我唔係專登飛過去日本，就為咗即係去開旅行，咁我見到啲鋪頭就會揾咁樣咯。各個唔同嘅地方其實真係可能有啲珍藏啊咁嗰啲咁樣噶嘛，咁我就會周圍去睇下咁嗰啲咯。依架車我諗日本出嗰陣時，佢本身都係預咗人改裝嘅。開咗頭冚之後咧，好多 spacing 係啦，好多嘢可以加。因為本身呢架車本身係得廠方出嚟得200匹嘅啫。Discussion 就係話你玩 NA 車，咁你唔係玩大馬，玩大馬就唔係 AE86啦，係啦。喺城市嚟講咧，200匹嘅車咧係始終就可能爭少少。咁我開頭我就換咗一部 Supercharger 嘅，始終 Supercharger 都係線性啲，係啦。咁後尾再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因為喺日本好多呢啲咁嘅零件，好多呢啲補品啊，後尾我就換咗個 Turbo 嘅感覺就 obvious 啲啦。改咗之後大概有300匹度啦，咁即係好老實，今時今日300匹嚟講，其實喺好多唔同嘅車都唔算係啲乜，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好足夠啦，就已經。Touch wood 喎，我咁多年都未壞過，同埋我呢個問題其實我之前都問過我上手嘅車主嘅，咁其實佢話都冇壞過喎，係啦。咁同埋我一路都開始喺度強調呢樣嘢啦。古電車其實好容易整嘅啲嘢，就算我唔即係都唔怕佢壞，同埋即係Toyota嘅車大家都知好恐怖，唔識壞嘅係啦，或者係即係好個保養程度好高係啦，咁所以一路都冇乜問題。如果講保養，其實我想講兩架車都唔難。大家都知，因為Internet 嘅世界啦，即係方便好多。以前老爺車你真係要好靠車房，熟悉車房就幫你周圍去揾零件。其實而家 even 幾廿年嘅 AE，你打 Google Search 係啦，你隨時都揾到好多唔同嘅零件。即係當然啦，有 quality 好啲 quality 唔好啲，價錢高啲，價錢平啲，你一覽無遺係啦咁樣咯。咁而新嘅 FT 咁仲多添啦，因為其實係日本 design 架車出嚟啊。因為當其時係日本停咗好耐嘅日本跑車啊嘛，係啦，咁係 FT186 開始就重啟呢個方案。咁當其時有好多唔同嘅改裝商啊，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啊咁樣嘅。近呢幾年咧都講過一番説話，就係如果可以 keep 到嘅話咧，佢哋都會 keep 嘅。點解咧？其實因為今時今日好多高性能嘅車或者係有少少性能嘅車咧，其實都可能接近100萬係啦。咁而喺咁嘅價錢可以提供到咁嘅駕駛樂趣嘅車咧，咁其實真係好難得。而 FT86 當年出嗰陣時咧，亦都拎到Car of the Year 啦，咁亦都證明咗佢咁其實呢架車佢嘅優點同埋好處喺度。